收到小額錢債審裁處嘅傳票，好多人第一時間都會好驚，但係唔使驚，由你收到開始，主動權其實喺你手。記住，最大問題唔係打唔贏，而係當冇事發生，你一唔理又唔出庭，對方就有機會申請缺席判決。之後如果你仲唔處理，佢仲可以再申請執行判決，追你嘅財產。所以唔好拖，收到之後就跟住四步做，睇明傳票，趁早答辯，諗定對策，出庭應訊。第一步，睇清楚張傳票講咩，通常會有3份表格。表格一係案件標題，表格2先至係重點，寫住對方點解追你，追你幾多錢。至於表格3，好多人以為要喺度填答辯，其實唔係，佢淨係通知你幾時開庭。記住，審裁處處理嘅金額上限係75,000蚊。第二步，趁早交答辯書。網上成日講嘅7日，其實係判決之後上訴或者複核嘅限期，唔係你答辯嘅死線。真正做法係喺首次聆訊之前去登記處交答辯，一項一項回應對方嘅申索，仲要交一份副本俾對方。交完記得留底同保存證據。第三步，諗清楚你有咩對策，就算真係欠，都唔代表冇得揀。金額唔啱，可以要求對方逐項證明。對方都欠你，可以提出反申索，想還但係一時還唔到，可以喺聆訊申請分期還款或者寬限時間，記得帶埋收入同開支證明。第四步，親自出庭。喺小額錢債審裁處，一般都唔准請律師代你出庭。換句話講，大家都冇律師，就睇你自己講唔講得清楚。將單據、轉賬同對話記錄順住時間排好，平心靜氣咁講翻成件事，你就唔會亂。由睇傳票、準備答辯到整理出庭嘅資料，錢債亦都幫你一步一步理清楚，唔使你自己一個慢慢試。而家就用 WhatsApp 揾我哋，免費評估你個案，睇下下一步可以點行。